歡迎大家嚟到參加我哋華人禮會嘅網上嘅禮會嘅呢個嘅華人禮會主日嘅崇拜。我哋奉聖父、聖子、聖靈去開始我哋今日崇拜。請聽我讀今日書住嘅經文，記載喺63篇1至3節。上帝啊，你是我的上帝，我要切切地尋求你，在乾旱疲乏無水之地，我渴想你，我的心切慕你，因你的慈愛比生命更好，我的嘴唇要頌讚你。請各位安靜，預備心靈去敬拜上帝。善能嘅天父上帝，我哋要感謝讚美你，為你有主我哋神。你打開我哋眾人嘅心，你知道我哋所有人嘅意念，喺你嗰度沒有隱藏嘅秘密。求聖靈嘅感動潔淨我哋嘅內心嘅思想，以致我哋可以真心向愛主，背得去讚美你嘅聖靈。全能嘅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嘅救贖，你嘅慈愛同埋你嘅憐憫，求聖靈幫助我哋明白你藉住講員田牧師向你説話，遵循你嘅知道你嘅旨意，遵循你嘅大使命。求主悅納我哋嘅敬拜，以上禱告乃奉靠主耶穌基督之名求。我哋一齊起身唱幾首詩歌，第一首係叫做《我的神，我敬拜你》。當我哋嚟到上帝嘅殿，係要敬拜我哋主，去歌頌我哋主，感謝主。讓我係依循住宣照嘅經文所說，我的嘴唇要頌讚你。讓我用好個聲音去唱，我的神，我敬拜你。在你的
上帝對我哋嘅愛係如此長高深。讓我哋嚟唱主的愛。每日天
自己雕刻偶像，也不可做什麼形象，仿得上天下地、地底下水中的百物。第三誡，不可跪拜那些像，也不可侍奉他，因為我耶和華你的上帝是忌邪的上帝。恨我的，我必追討他的罪，自父及子，直到3、4代。愛我、守我誡命的，我必向他們發慈愛，直到千代。第三誡，不可妄稱耶和華你上帝的名，因為妄稱耶和華名的，耶和華必不以他為無罪。第四誡，當紀念安息日，守為聖日。6日要勞碌做一切的工，但第7日是向耶和華你上帝當守的安息日。這一日，你和你的兒女、僕婢、牲畜，並你城裏寄居的客旅，無論何工都不可做。第四誡，第五誡，當孝敬父母，使你的日子在耶和華你上帝所賜的地上得以長久。第6誡，不可殺人。第7誡，不可奸淫。第8誡，不可偷盜。第9誡，不可作假見證陷害人。第10誡，不可貪人的房屋，也不可貪人的妻子、僕婢、牛驢，並他一切所有的。現在我哋係用少少嘅時間嚟到喺上帝面前承認我哋過去所犯嘅罪，我哋認罪祈禱，請會眾默禱。禱完畢。喺約翰1書1章9節，我哋若認自己嘅罪，上帝係信實嘅，係公義嘅，必赦免我哋嘅罪，洗淨我哋一切嘅不義。當我哋向上帝認罪嘅時候，上帝已經洗淨我哋嘅罪。當洗淨我哋嘅時候，我哋可以好確實嘅承認我哋所信嘅就請會眾一齊啦，我哋用使徒聖經信經言信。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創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穌基督，上帝的獨生子，因聖靈聖能，由童貞女瑪利亞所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受難，被釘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陰間，第3天從死人中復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嘅右邊，將來必從那裏降臨，審判活人死人。我信聖靈，我信聖公義教會，我信聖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體復活，我信永生。請會眾坐。講道之前，我哋先讀幾節經文，記載喺路得記嘅1章1至22節。好長嘅經文，我哋用啟應嘅方式，我讀單節嘅節數，大家讀雙節嘅節數。當士師兼職嘅時候，國中遭遇饑荒。在猶大的伯利恆，有一個帶着妻子和2個兒子往摩甲地去寄居。後來拿俄米的丈夫以利米勒死了，剩下婦人和她
兩個兒子，這兩個兒子娶了摩甲。一個名叫何以巴，一個名叫路得，在那裏住了約有10年。馬倫和基連二人也死了，剩下拿俄米，沒有丈夫，也沒有兒子。他就與兩個兒婦起身，要從摩押地歸回，因為他在摩押地聽見耶和華眷顧自己的百姓，賜糧食給他們。於是他和兩個兒子、兩個兒婦起行離開所住的地方，要回猶大地去。拿俄米對兩個兒婦說：你們各人回家去吧，願耶和華恩待你們，像你們恩待已死的人與我一樣。願耶和華使你們各在新夫家中得平安。於是拿俄米與他們親嘴，他們就放聲而哭，說：不然，我必與你一同回你本國去。拿俄米說：我女兒們啊，回去吧，為何要跟我去呢？我還能生子作你們的丈夫嗎？我女兒們啊，回去吧，我年紀老邁，不能再有丈夫。即或說，我還有指望，今夜有丈夫可以生子。你們豈能等着他們長大呢？你們豈能等着他們不嫁別人呢？我女兒們啊，不要這樣！我為你們緣故甚是受苦，因為耶和華伸手攻擊我。兩個兒婦又放聲哭，俄以巴與和我親嘴語別，只是路得捨不得拿俄米。拿俄米說：看啊，你嫂子已經回他本國和他所拜的神那裏去了，你也跟着你嫂子去吧。路得說：不要催我回去，不跟隨你。你往哪裏去，我也往哪裏去；你在哪裏住宿，我也在哪裏住宿。你的國就是我的國，你的上帝就是我的上帝。你在哪裏死，我也在哪裏死，也葬在哪裏。除非死能使你我相離，不然願耶和華重重的降罪於我。拿俄米與路得定意跟隨自己去，就不再勸他了。於是兩人同行，來到伯利恆。他們到了伯利恆，合城的人都驚訝。婦女們說：這是拿俄米嗎？拿俄米對他們說：不要叫我拿俄米，要叫我瑪拉，因為全能者使我受了大苦。我滿滿地出去，耶和華使我空空地回來。耶和華降禍與我，全能者使我受苦。既是這樣，你們為何還叫我拿俄米呢？拿俄米和他兒婦摩押兒子路得，從摩押地回到伯利恆，正是動手割大麥的時候。咁好高興有我哋婦女事工嘅牧者田牧師同我哋整道。佢今日嘅講題叫做加入神家的路得。有請田牧師。弟兄姊妹，主內平安。今日一個好特別嘅日子，我咧就有一個好得意嘅興趣或者嗜好，好中意記日子嘅。但咧我又從來又唔寫低嘅喎，只不過來不攞一日出咗嚟㗎啦。今日係300婦女節，係嘛？所以咧就喺度咧就介紹一下乜嘢叫做婦女節啦。咁簡簡單單嚇，時間關係。咁原來咧喺上一個世紀1909年咧，就喺美國紐約舉行咗第一次嘅婦女嘅聚會或者婦女節。咁幾日之後咧，喺芝加哥咧有萬名嘅婦女啊、女工啊，咁咧佢舉行遊行啊。其實我哋睇得多啦，喺而家嘅世代裏邊嚇。咁咧佢目的嘅都係要求咩咧？少啲工作，多啲人工，
嚇。但係一樣好重要嘅就係要有選舉權，即係話以前係女性係冇選舉權嘅，而家我哋真係好感恩嚇，我哋咧婦女咧有選舉權，甚至乎有女首相啊、女總統啊等等嚇。OK， 所以到1975年咧3月8號，就聯合國正式確認咧3月8號為國際婦女節。今日咧都有啲嘅日子紀念我哋啲婦女嚇咁啊，藉此咧嚟做我哋嘅開場白。因為婦女節，所以咧我就揀選咗啲婦女嚟到講。咁聖經呢個全部聖經有幾多卷啊？考下啲主日學嘅問題先。舊約幾多卷啊？舊約幾卷啊？係答得好清楚，39卷。新約咧27 total 幾多啊？係啦，3、9、27，你記住呢個乘數表咯喎。咁你嘅腦裏39加27就66卷啦。喺66卷書裏邊，或者係喺頭個39卷舊約裏邊，有2卷書係用女性嘅名字為書卷嘅。第一就係路德記嚇。咁我哋路德叫 Ruth 啊，我哋好感恩，我哋有個 Ruth 喺我哋當中。希望我哋寫個嘅 Esther 喺我哋裏邊就好啦嚇。咁啊，路德咧係一個外邦人嚟嘅，係摩押嘅女子。佢嫁咗去咩？嫁咗喺一個以色列嘅家庭裏邊喎。咁一陣間會講到嚇，好奇妙嘅結果咧就係咧，佢成為咗大衛嘅太婆。即係 sorry， 係啊，成為大衛嘅太婆，我叫曾祖母啊，即係比較文雅啲嘅曾祖母。如果我哋阿婆婆啊，跟住做太婆係嘛？咁第二個咧就調翻轉咯喎，就叫以斯帖啦 ，Esther 咧係以色列嘅人，佢嫁入波斯，即係今日嘅咩啊？伊朗啊，打緊仗嘅伊朗。咁我嗰陣時咧，我做團友嘅時候咧嚇，時時有啲嘅聖經問題嘅比賽。咁啊問咩問題咧？佢話全世界第一次嘅選美大會喺邊度舉行啊？係啊。就係喺呢個波斯嗰度舉行喎。以斯帖咧係選美大會選出嚟嘅嚇，因為個皇后唔聽話嚇，唔俾面皇帝，於是皇帝咧啲隔離啲人咧就俾啲獻計佢，休咗佢啦咁。於是就選美啦，就選咗呢一個 Esther 以色列出嚟，就成為咗新嘅皇后。呢個新嘅皇后話係一個外邦人去到波斯裏邊，但係咧。佢上帝真係揀選咗佢，其實有一個好出名嘅説話嚇。佢話：今日你做皇后係應得，做皇后係有嗰個嘅原因裏邊嘅，就係點啊？去拯救咗以色列人免受滅族嗰個危機嚇。咁呢兩個咧係一個非常之出名嘅書卷嚟嘅。咁今日咧，我主要咧係講呢一個嘅路德。嚇！咁頭先咧好多謝阿 YM 咧同我哋讀咗呢一卷嘅經文。其實我想縮短嘅，但係冇得縮啊！縮咗你又唔知道前係乜嘢，後係乜嘢啊！所以唯有咧就用大家嘅時間去讀咗呢一個22節嘅經文。咁我哋睇下咧喺呢個嘅地方，有啲地方可能我哋唔係好熟悉嘅，叫摩押。乜嘢叫摩押啦？咁原來咧摩押咧就係今日嘅呢個嘅約旦死海旁邊嗰個山區嘅東岸嘅山邊。咁摩押人係啲咩人咧？其實佢個出身都唔係咁好嘅喎。舊約裏邊咧好中意咧將嗰個人個祖宗嘅名就成為佢個地區嘅名。咁大家都好熟，或者聽過亞伯拉罕啦，係咪？亞伯拉罕有個侄喎，叫羅德，係咪啊？羅德咧點啊？就同佢嘅即係羅德就揀地方，實揀咗最靚嘅地方啦嚇，就係呢個所多瑪與俄摩拉，大家聽過係一個犯罪之城嚟嘅。咁咧上帝要懲罰佢哋，於是咧就要佢哋毀滅佢哋。但係咧上帝俾機會羅德同埋佢嘅兩個女同埋佢嘅太太可以離開。但係記唔記得啊？羅德嘅天使話：你唔好回頭望啊嚇，向前走向前走咁。但係羅德嘅太太就擰住面一望，成為咗鹽柱咯喎，係嘛？所以羅德就帶着佢兩個嘅女逃離所多瑪，後來。佢就同呢個大女生咗個仔，就係呢一個嘅摩押啦。咁所以呢一個地方咧係一個非常之唔係咁人哋中意提嘅地方嚟嘅。佢啲人咧點啊？常常咧係同以色列咧嚟到有摩擦嘅。不過佢
佢哋咧通婚都係好 common 嘅，都好容易嘅，好常見嘅嚇。好啦，我俾個地圖大家睇睇，唔知睇唔睇到？好細個，真係好細個嚇。咁咧摩押咧喺先，摩押邊度先？我睇下點樣指示下先。我都唔係好識指示，或者我走過去啦嚇。呢度係摩押 ，OK？ 呢度咧過咗呢個嘅死海啊，去到呢個咩伯利恆啦嚇，即係佢哋要經過呢個河就去海去到伯利恆裏邊。咁其實呢一個咧就係以色列12支派嘅分佈圖嚟嘅。咁你睇到咧呢個黃色即係佢啡啡黃黃嗰啲係全部叫猶大。猶大裏邊有個地方就係我哋好出名成日常見嘅就係伯利恆啦。咁喺呢一個嘅和修本聖經裏邊咧，就佢係講伯利恆，所以呢度常常話猶大啊，翻猶大，其實最濃縮就係最直接就係去伯利恆，好似我哋 B.C 省咁喎 ，B.C 省好大啊，係咪啊？例如我哋 B.C 省，B.C 省係 B 好多喎，我哋唔係 B.C 省裏邊嗰個溫哥華。溫哥華都好多個城市噶喎，邊度啊？就係溫哥華市咯，係咪？你住喺邊度啊？我住 B.C 省。咁我有時講笑住晒咩？你成個 B.C 省？唔係，我住喺B.C 省嘅 Richmond。我住喺 B.C 省嘅 Burnaby。咁就好具體睇呢個地點啦。咁點解要強調伯利恆咧？一陣間你就知道啦嚇。OK， 我哋翻轉頭啲啦。好啦，我睇下第一章嘅呢個嘅第一到第一節，當士師秉政的時候，出現咗個士師喎。咩叫士師咧？士師係由幾時開始？由約書亞至到掃羅王立國之前嗰400年。唔知大家咧有冇讀到歐牧師咧俾我哋提供我哋嘅讀經嘅計劃咧？咁啱呢一年咧係讀乜嘢啊？約書亞、士師、路德係咪啊？其實我預備嘅時都冇諗到呢啲嘢，心諗係喎咁啱喎嚇。嗱，原來嗰陣時咧點啊？士師咧係幫手或者上帝特登揀選佢哋一個嘅地方嘅領袖去管理呢啲以色列人嘅。但係因為佢點啊？佢哋係好放肆，佢哋咧係點樣啊？冇一個中央政府嘅管治。所以佢哋循環式嘅犯罪，循環式嘅求饒恕，上帝又循環式嘅去拯救佢哋。咁於是咧，佢哋係一個敗壞嘅生活。總共有幾多個士師啊？知唔知喺呢400年裏邊？12個。其中最出名係邊個咧？聽過噶啦，參孫，記唔記得啊？個大歷史咧，大歷史係參孫。參孫就係其中之一個嘅呢個嘅士師嚟嘅嚇。咁特別喺《士師記》最後嗰節裏邊咧，嗰章裏邊咧話各人任意而行，你可以睇到即係冇王管啊！我哋講多叫冇王管，好似咧我記得我哋細個時阿媽成日話阿媽唔喺度咧，成間屋都亂晒啦，因為佢哋冇阿媽管嚇，所以乜嘢都亂晒龍。同樣嘅，佢哋各人任意而行，所以一個好混亂嘅局面。一個咧好唔平安嘅，甚至乎道德敗壞、信仰敗壞，全部離開咗神去拜偶像。咁情況之下，到撒母耳年紀嘅時候，佢哋要求撒母耳：我要求你俾我哋一個王啦。所以從此開始就係一個嘅王朝，即係會係王國嘅時代啦。士師就咁樣去停止咗啦。咁而睇下呢班摩押人佢信啲咩咧？係多神論嘅。我哋知道我哋以色列人嘅上帝信乜嘢？一個真神。今天我哋都係信一個真神，但係摩押人咧係多神論嘅，個個神都拜嘅。特別咧有危急嘅時候咧，甚至將人咧亦都獻祭俾佢嘅神，咁可能咧就會討個神喜悅啦，就避咗一啲嘅災難喺裏邊。好，我哋睇下呢個嘅第1章第5節嗰度點講咧？有睇過呢個我哋嚇。當士師秉政嘅時候，國中遭遇饑荒。頭先講過，佢哋各人任意而行，而且咧係循環式的
去犯罪，循環式的去認罪，循環式的哀求上帝。上帝佢話：你嘅苦我聽見啦。於是上帝又施恩典，又施憐憫去拯救佢哋。有好多時候，因為佢哋唔聽話，所以上帝利用一啲嘅或者使用一啲嘅天災人禍嚟到去攻擊佢哋，甚至去教導佢哋，去刮醒佢哋。因為上帝係用饑荒嚟到懲罰當時嘅呢個嘅伯利恆，呢個猶大國。咁因為冇糧食嘅時候咧，佢係咩？猶大伯利恆一個人帶着妻子和兩個兒子往摩押地去，即係話本來一個嘅叫咩小康之家，兩口子加兩個仔 ，perfect 啦，係咪啊？嚇咁咧就，但係咧佢哋點啊？遇着饑荒。因為國人唔能，即係國家裏邊嘅人唔能夠容納上帝，唔以上帝為王，所以嗰個地方遭遇大饑荒。咁呢個米勒咧就帶住佢兩個仔，就去到摩押地，即係去頭先我哋見到嗰個過咗個死海嗰度行，去嗰度寄居。一去就去咗幾多年咧？去咗10年。弟兄姊妹，我哋信主嘅途徑裏邊，唔係一定係天色常藍。嗱，我哋向人傳福音嘅時候，好多時都話：你信耶穌啦，信耶穌好啊嚇！你個仔又揾到名校啦，信耶穌好啊，揾到好嘅學校啦。猛講信耶穌嘅好處，就冇講信耶穌要付嘅代價，就係咩？要認罪悔改啊嘛。從以前嘅生活係分開咗噶嘛。咁所以好多基督徒初信嘅時候，哇！乜個信耶穌就咁唔順利㗎嚇，咁唔亨通㗎。咁但係知道上帝未曾應許我哋信主之後天色常藍。呢首歌大家都識啦嚇，因為我抽咗少少出嚟就唔成首寫啦嚇。未曾話俾我哋聽，冇應承過我哋咧係常常晴天無雨，我哋好感恩啊！呢幾日都起一日落大雨，跟住哇又好天啊！特別係 weekend 嘅時候好天最開心。係冇痛苦，冇承認過，冇應承我哋係冇憂患嘅，亦都冇話我哋唔會有試探啊，有憂慮啊，有重擔啊，或者我哋前途盡享平穩嘅嚇。冇，上帝冇應承過，但係上帝應承過我哋，答應過我哋，佢必會做嘅。唔好忘記上帝所答應嘅係一定會實現嘅。佢唔好似我哋人講完之後，哦 ，sorry，I forget 咁啊算啦嚇，唔好意思唔記得咗啦。上帝應承我哋生活有力，行路有亮光，作工得到安息，試煉得恩助，危難嘅時候有依賴，無限嘅體諒，不死嘅愛。我好中意今日咧阿 YM 唱嗰首歌啊嚇，佢講晒我今日要講嘅嘢咁滯啦，安慰晒我哋弟兄姊妹噶啦，係咪啊嚇？所以我哋睇到啊，佢哋上帝冇應承過，但係佢應承我哋係有呢個嘅安慰裏邊。好可惜。好景不常，去咗之後，以利米勒死咗，後來兩個兒子就娶咗摩押女子，點不知又死埋，剩下3個寡婦，尤其是係2個年青嘅寡婦，3個寡婦無丈夫無兒子，生活非常之難過，但係一樣咁樣就係因為路德嫁咗入神嘅家，即係嫁咗入以色列家嘅時候咧，佢有一條蒙福嘅道路，但佢暫時睇唔到，原來成為咗上帝家裏邊嘅人咧，佢個救恩佢嘅恩典係會隨着而嚟嘅。我諗下，我哋信耶穌嘅時候，成為咗上帝家裏邊嘅人，上帝就係我哋嘅阿爸父。我哋弟兄姊妹唔分你咩種族，唔分你咩膚色，就係我哋嘅弟兄姊妹 ，brother and sisters。所以有時見到啲黑人咧，我哋都可以叫佢哋 brother， 係咪？唔係喎，我哋咁嘅皮膚唔同喎。你信咗主之後，全世界裏邊所有相信主人就係我哋嘅 brother and sisters， 係我哋嘅弟兄，係我哋嘅姊妹。咁我哋教會咧，呢個係屬靈嘅家嚟嘅。咁啊，家裏邊有爸爸媽媽噶嘛，係咪啊？咁我哋嘅屬靈嘅爸爸媽媽係邊個咧？我哋呢個禮儀會屬靈嘅爸爸媽媽係邊個咧？係歐牧師
and out 師母喎。哇，冇咁大壓力啦咁。其實係嘅，佢真係我哋嘅屬靈嘅爸爸媽媽。我哋有問題嘅時候，第一個諗起緊你揾阿牧師，姊妹可能揾阿師母。因為我哋有困難嘅時候，我哋呢啲牧師師母佢就會安慰我哋，為我哋祈禱。我好即係我做傳道牧師咁耐咧，好少俾人為我祈禱嘅。但咧每次旅行咧，阿牧師咧記住為我祈禱。所以上一次我英國嘅時候咧，我話阿牧師，我一定要追住你為我祈禱，因為我都要需要牧師嚟為我祈禱，因為佢係我屬靈嘅父母嚟嘅。當我哋去到新嘅家庭裏邊，呢個屬靈嘅家裏邊嘅時候，我哋係一個新嘅生活啊，新嘅生命，舊事已過，都變成新的了。點解保羅同埋哥林多教會咁多嘅爭論咧，咁多嘅掙扎裏邊咧？就係因為哥林多人信咗主之後，佢哋將佢哋信主之前嘅一切嘅想法、做法、諗法帶到入教會裏邊，咁一對教會時係好唔妥嘅。所以佢哋又唔係好接納保羅。所以當我哋信咗主嘅時候，我哋係一個新嘅家庭，呢個係屬靈家庭。我哋就要學習家庭裏邊一啲家規，一啲嘅家嘅重要性。所以有人在基督裏，他就是新造的人，舊事已過，一切都變成新的了。好啦，跟住我睇下第6至到第15節咧嘅另一個階段啦，就係咩咧？就係拿俄米。佢去咗10年之後，佢覺得我要翻屋企啦。佢屋企邊度啊？伯利恆。所以我又寫啦，拿俄米歸回伯利恆嘅抉擇。嚇，咁佢翻去嘅原因就咩咧？佢點講咧？嚇，佢就同2個嘅新抱講啊。我用廣東話叫新抱嘅兒媳兒婦呢度講咗嚇。佢話點講啊？我聽見喺摩押地，耶和華眷顧佢嘅百姓，賜糧食俾佢哋。聽見、相信、賜糧食，佢冇睇見，冇寫見賜糧食嚇。於是佢起行，佢本來從一個嘅饑荒嘅地方逃離饑荒，去到摩押。而家聽見耶和華眷顧佢哋，即係佢哋悔改啦，佢哋認罪悔改啦，上帝咪再賜福俾佢哋咯。於是佢就渴慕回去嘅心啦，又有糧食咯。於是佢就同2個新抱一齊起行，離開所住嘅地方，回伯利恆去。即係話唔係淨係聽見，唔係淨係相信，佢有行動。拿俄米佢嗰個抉擇係會俾佢一個好大嘅掙扎，但係佢決心今次我要翻去啦。當我哋去諗呢個嘅時候，去睇下佢都為2個媳婦嚟去諗嘅。佢帶着行李同2個媳婦起行啦。用現代話，佢嚟到碼頭或者嚟到火車站，佢點樣啊？呢度等嗰度話咩咧？佢話：女兒啊，你不如唔好跟我走啦，你翻去你屋企你嘅娘家裏邊。趁你後生揾翻一個新嘅歸宿，咁你咪過一啲平安享福嘅日子啦。但你跟住我咧點啊？我又唔可以再懷孕生子啦。就算我有日丈夫，就算我今日能夠咧可以生子啦，你能唔能夠等得佢長大，再同佢結婚咧？嗱，原來呢度咧有一個佢哋嘅傳統叫做咩？遞娶寡嫂嘅傳統。咩叫遞娶寡嫂咧？呢個係以色列人嘅傳統嘅，即係話若嗰個哥哥死咗，個細佬係有責任去娶一個佢阿嫂做佢嘅太太，同佢生個仔出嚟，呢個維持佢嘅後代。所以嗱我咧，就算我而家有個新丈夫，又可以有仔啦，但係個係 BB， 你可唔可以等到佢咁耐咧？呢啲咧嗱我咪解釋俾佢嘅2個兒婦。2個新抱聽，唔好跟佢翻去啦。第3就話，如果你跟過翻，你個生活會仲更加苦啊！趁你哋後生留翻喺摩押地好啦。嗱，我睇到拿俄米
佢好似為兩個新抱而去着想，其實佢內心都好痛苦。邊個想自己嘅新抱再嫁個人呢？係咪啊？邊個想自己孤孤單單咁翻去呢？但係佢為咗自己，亦都為咗兩個新抱緣故咧，佢就決定翻去。當上帝關咗一扇門嘅時候，佢必定為我哋開另一扇窗。呢個我哋常常聽到呢啲説話啦嚇。我哋喺度絕路嘅時候，上帝會有更好嘅預備。剛才嗰首詩歌都唱過啦。所以我哋喺困苦當中嘅時候，我哋喺危難嘅時候，我哋唔需要話早知我唔信啦，早知我就唔嫁入嚟啦，早知我就唔去摩押啦，冇得早知嚇。但係我哋不要灰心喪志，唔好以為而家所發生嘅事，哇慘咯，日日都咁難受，係咪世界末日呢？我哋係要安心、耐心等候上帝嘅帶領。當你讀到呢個拿俄米想翻去伯利恆嘅時候，你有冇諗到聖經有一個嘅古仔好相似啊？新約嘅，又係咧翻屋企嘅浪子回頭。浪子回頭又係啊，佢絕望啦，佢使晒所有嘅錢啊，朋友都離佢而去啦。但佢諗起佢父家裏邊，佢就話個喜恨，我翻屋企。所以喺呢度裏面，我睇到一個嘅影子，就係或者一個嘅聯想，就係浪子回頭翻到去老家裏邊。拿俄米同埋佢嘅阿嫂叫做俄爾巴，喺呢個時候做一個決定。俄爾巴即係阿嫂咧，就咧聽從拿俄米嘅話，於是就點啊，同佢親嘴，於是就離開咗佢啦。而聖經話俾你聽，路得好唔捨得拿俄米，唔捨得捨不得，原文就係叫做咧係跟隨。拿俄米路得決定跟隨拿俄米。記唔記得我哋喺當中好多都結咗婚㗎啦？喺結婚嘅時候，特別喺教會結婚嘅時候咧，一對新人咧就喺牧師面前咧，或者喺親友面前咧，就有個宣誓嘅。咁咧，牧師就話啦：喺上帝同埋今日嚟嘅眾親友面前，係見證前面嘅新娘同埋新郎，你哋願意從今以後直到永遠，無論係順境逆境、富貴貧窮、健康疾病、快樂憂愁，將永遠嘅愛着你、珍惜你、對你忠實，永永遠遠愛你，記唔記得啊？新結婚嗰啲可能有印象，結婚好耐嗰啲可能都唔記得咗啦，所以我炒翻出嚟同大家溫習下。以前就可能冇錄到音，係嘛？嗱，呢個就係對婚姻嗰個嘅誓言啊，或者叫誓盟啊。你同你對方、你嘅太太、你嘅丈夫嘅誓盟，而且係牧師見證喎，親戚朋友喺度面前見證喎。但好可惜咧，你發現咧，而家好多人咧喐下咧就離婚啦，即係唔係真，有啲唔係真實離婚嘅，喐下就咁我離婚啦，完全係冇一個委身，冇一個咧係包容，冇一個忍耐嘅。同樣嘅，路得佢有呢個決心，我唔去揾一個新嘅夫家，我一定要跟隨呢一個奶奶翻去佢嘅娘家，縱使佢好多嘅困難。所以路得咧講句咩説話咧？不如一齊讀嘛！呢個真係非常之好嘅説話。讀咗咧，我哋嘅心裏邊一個好扎實嘅，一齊讀嘛！大聲啲讀。路得説：不要催我回去，不跟隨你。你往哪裏去，我也往哪裏去。你在哪裏住宿，我也在哪裏住宿。你的國就是我的國，你的神就是我的神。你在哪裏死，我也在哪裏死，也葬在哪裏。除非死能使我上嚟，不然願耶和華重重的降罰我。哇！呢一句咧
係同奶奶嘅一個嘅誓言。如果你有個新抱咁同你講，你去邊度，我跟你去邊度。其實我哋現代咧就好唔想同奶奶住嘅，係咪？而家你遠遠嘅走開，自己建立個新嘅家庭，兩公婆兩小口子，幾開心啊，係咪啊？但係路德唔係喎，你屋企就係我屋企喎，嚇，就話你個國就係我個國喎，嚇，你個神就係我個神喎。嗱，呢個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嘅宣言。你個神就係我個神，記得嘛？摩亞人信咩㗎？信啲多神嘅係嘛？其中一個基抹。但係咧，以色列咧係信上帝耶和華嘅神嘅喎，即係話咩咧？路德已經係接受咗拿俄米嗰個神就係佢個神，佢唔再即係多心啦，係嘛？仲有一樣嘢話，你死喺邊度，我就死喺邊度；你葬喺邊度，我葬喺邊度。除非死能叫我同你分離。呢一個非常之感動嘅一個誓詞。所以拿俄米見到佢個新抱咁樣嚟到去說話嘅時候點啊？第18節，拿俄米見路德定意要跟隨他去，就不再勸他啦。你勸佢都冇用啦，因為佢決意嚟到去跟隨拿俄米。但係拿俄米路德都知道，佢跟隨路德知道跟隨拿俄米翻去之後，有一定嗰個嘅風險，有一定嗰個嘅難處。有咩難處咧？被排外、被歧視。喺申命記3章23章3節講到咩？佢話亞捫人和摩押人不可入耶和華嘅會，他們的子孫雖過10代，也永不可入耶和華嘅會。即係話，若果路德跟拿俄米翻去伯利恆嘅時候，佢會面對最大嘅挑戰，佢又唔可以入耶和華嘅會。呢個會咧，我哋翻查過咩意思咧？喺 King James 嗰個 version 咧，嗰個就係 congregation， 即係我哋今日可以話我哋教會又叫 congregation 啊。咁喺另一個嘅 English version 咧就話 Assembly of the Lord， 即係唔可以同佢哋一齊去崇拜成聚會。咁呢幾個係一個好困難啦，因為佢係你嘅神係我個神啊嘛。我既然嫁入你拿俄米屋企，我就係你哋嘅家人啊嘛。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大嘅難處，佢要面對嘅。另外咩咧？佢生活非常之困苦，你知道嗎？而家我哋即係喪咗偶嘅時候，都有啲嘅福利都唔頂啊，或者有啲嘅冇咁艱辛，因為做開嘢嘅。但當日做寡婦咧，係非常之慘一件事嘅。聖經常常都講到寡婦嗰個嘅凄涼法。特別你路德係點啊？無親無戚嘅，去到呢個地方裏邊，會孤苦，會刻苦工作，同埋咧好窮嘅，即係要面對本來小康之家嚇，但係去到一個新嘅地方裏邊，佢要生活上面要解決佢個困難。弟兄姊妹，其實我哋基督徒有2個家庭，一個係原生嘅家庭，係咪？即係我姓陳嘅，我本身我爸爸姓陳，一個家庭，我哋冇得選擇，一生出嚟就姓陳噶啦。但係我另外一個家庭咧，係神嘅家，屬靈嘅家。呢個家就點啊？我哋有選擇嘅自由同埋個抉擇。好感謝主。佢用好多個渠道、好多方法帶領我哋進入神家。路德就因為同拿俄米嘅仔結咗婚之後，佢就成為咗上帝家裏邊嘅人，亦都成為咗拿俄米家裏邊嘅家人。我哋成為咗神嘅家嘅時候，個過程係點咧？除咗去慕道啦，去
信道啦，仲有我哋決志啦、洗禮啦，係咪記唔記得？洗禮嘅時候又有啲嘅唔係淨係儀式嘅，有啲嘅誓言嘅喎。咁我又抄咗幾個出嚟。牧師會問幾個問題，第一個話：你是否真正信主？如果係嘅話，答係。嗰個係，我哋好多時睇嘅嚇。第二句牧師話咩咧？你肯唔肯丟棄魔鬼同埋屬魔鬼嘅事？世界惡俗虛華，壓制私欲，抗拒一切嘅誘惑同埋試探。如果肯嘅話，你答肯，肯。OK。第三，牧師又問啦：你願否一生忠心服從上帝嘅命令？如果願嘅話，答願。願。我哋見到個頂住啦。第四，你係咪依照道理去領洗？如果實在依照道理領洗，如果係嘅話，答實在。實在。哇！我喺台上邊講咗好多喎，好似好簡單，但其實係從心底裏邊答出嚟噶。如果你真係願意嘅話，你就係；你真係肯嘅話就肯，真係實在嘅實在。嗱，呢啲都係我哋向喺會眾同埋喺上帝面前答應過上帝，我哋肯，我哋願意。但係我哋睇見好多信徒，佢信咗主之後，可能佢真係忘記咗啦，忘記咗佢哋曾經應承過上帝一啲嘅呢4個問題。咁好彩咧，我哋有錄影嘅嚇。咁咧，如果你係洗禮嘅時候咧，你錄影咗時候，你常常去溫習喎，你講過啲咩東西喎，甚至乎鼓勵啲年輕嘅姊妹兄弟，你結婚嘅時候都有錄影嘅嘛，記得睇下你點樣答應係愛你嘅妻子、愛你嘅丈夫，點樣同佢同甘共苦、共富貴、共患難啊！我哋好多時候入咗神家嘅時候，我哋咩叫神家咧？或者咩叫教會咧？就係上帝呼召一班信咗主嘅人一齊嚟到敬拜佢、侍奉佢。就因為人多啦，我哋需要咧有即基督徒多啦，我哋需要有人嘅工作、有人嘅制度、有人嘅架構，以至到咁多人嘅時候咧，點啊？係能夠井井有條、有秩有序。咁形成咗初期教會，記唔記得係有呢個執事啦，係咪啊？負責派飯啦，負責幫忙嗰啲嘅寡婦啊。咁門徒咧，或者信徒咧，門徒咧就專心以祈禱為念啦。嗰時初型嗰個執事會。咁但係好多時候咧，我哋教會咧，唔係我哋教會，好多時普通一啲個教會咧，都會點啊？未必符合晒執事會教會嘅嗰個決策嘅，或者我哋教會都唔完美嘅，我哋有瑕疵嘅。我哋需要學習咯，好似介入新家庭裏邊係咪啊？哇，夫家原來咁樣嘅喎，我冇諗過嘅喎。咁你入咗之後，你慢慢你就知道啦，你學習啦。我哋互相嘅扶持，彼此嘅建立。我哋點樣啊？我哋要包容啦，有饒恕啦，同埋有呢個接納。好似原生家庭咁樣，如果我哋屋企發生咗啲大問題，我哋會唔會拍下手？唔關我事，係我阿爸嘅事，或者我家姐嘅事，我阿哥嘅事，我最細嘅，我話唔到事㗎。於是我就走咗去啦。會唔會咁啊？唔會㗎，因為嗰個係我哋嘅家嚟㗎嘛。所以咧，我咧就好記得咧，我有一個嘅朋友，佢有一個仔個女，細個嘅時候咧，佢就話啦：若果阿爸阿媽死咗之後，你兩兄妹要相親相愛。哥哥，若果細妹有事嘅時候，你一定要睇實佢。妹妹，哥哥有事嘅時候，你一定要幫助佢。嗱，呢兩個小朋友由細到大聽嘅媽媽咁樣吩咐嘅時候咧，所以佢哋係真係相親相愛。雖然間佢哋結咗婚，大家有自己嘅家庭，但係當妹妹發覺哥哥有問題嘅時候，佢真係去幫佢。哥哥知道妹妹有困難嘅時候，佢又去點啊？你就睇實佢。所以教會又好，屋企又好，我哋有問題嘅時候，我哋既然介入咗呢個家，成為咗呢個家嘅一份子嘅時候，我哋就要睇住教會，
睇住我哋嘅屬靈家，幫助我哋教會，讓呢個教會點啊？更加嘅俊美，更加嘅溫馨，更加嘅溫暖，更加令到人中意入呢個家裏邊。有一個牧師咧，佢曾經鼓勵，我都好聽到好多次，佢都鼓勵信徒咧，佢話縱使教會有問題，有唔完美，我哋唔好丟棄佢，我哋唔好離開佢，我哋唔好冷落佢，我哋更加要堅持返呢間教會，更多呢個教會，使呢個教會得着力量，上帝就會祝福呢個教會。如果我哋教會係四分五裂嘅話，魔鬼就啱晒啦。但係知道呢個唔係上帝心意，上帝心意要我哋合一，要我哋彼此嘅扶持，要我哋咧彼此嘅饒恕。所以當路德去到咧新嘅環境嘅時候，佢同樣係見到呢啲嘅困難，或者遇到呢啲困難，特別佢喺從神嘅關係個困難裏邊，但佢點啊？一一嘅都靠住主嚟到去勝過。好，跟住我睇下啦，去到苦難過咗之後，或者未人過晒啦吓。當路德去到伯利恆嘅時候咧，呢度係恩典之路，恩典之路。聖經點講咧？佢話當拿俄米帶着路德翻去伯利恆嘅時候，嗰啲姊妹啦、鄰舍嗰啲啦，係嘛？就咧見到佢，咦？你咪嗰拿俄米？佢話你唔好叫我做拿俄米。拿俄米原本嘅名叫做甜啊！如果睇翻聖經嚇，我一啲都唔甜，你幫我改名叫做咩啊？馬拉苦嘅意思。拿俄米覺得佢受盡痛苦，受盡苦頭。而家佢翻嚟嘅時候，乜嘢都冇。但係聖經點講啊？喺呢一個嘅第23節，拿俄米和他兒婦摩押女子路德從摩押地回來伯利恆，正是動手割大麥的時候。咁呢度咧就係即係話啱啱係咩？豐收嘅時候啊！但又再一次咧，當人好似關咗對門嘅時候，上帝開翻個窗俾你。佢帶住兩個寡婦，一老一嫩嘅寡婦嚟翻佢本地嘅時候，諗住咩都冇噶啦嚇！嚟嘅時候點啊？就係動手割大麥嘅時候。因為佢哋嘅翻嚟，加上喺呢個動手割大麥嘅時候，所以路德要去揾嘢做啊嘛，養個奶奶啊嘛，佢就喺呢一個嘅田裏邊啊嘛，收呢個麥穗。嗱，佢唔係打工喎，打工就正式有份工作俾佢做喎，而係佢跟住嗰啲嘅工人嘅尾執嗰啲嘅留落嚟嗰啲嘅維生嘅。原來佢哋有嗰個嘅法律規定嘅，你打嘅時候唔好打晒，留翻啲喺度，俾嗰啲更窮嘅人可以執去維生嘅。咁原來曾經有個姊妹同我講話，如果你街上邊見到有5蚊銀咧，5蚊紙咧，你千祈唔好執啊！我哋好開心啊，見到錢，哎呀有錢執啊！咁我話呢個姊妹提咗佢，唔好執啊你。點解？因為有啲人仲需要俾佢哋執。呢個姊妹我諗佢真係好有舊約嗰個嘅咩記得係嘛？係啦，原來當日嘅法律係咁規定嘅，所以拿俄米，所以路德就可以喺呢個田園咧去收割，即係執個麥穗。又一度打開咗個窗，呢個嘅田園嘅主人翁係邊個啊？亞波斯。亞波斯係邊一個嚟㗎？就係佢老爺啊！以利米勒嘅親屬，哇！上帝計劃幾奇妙啊！諗住翻嚟死啦，又冇得住，又冇得射，又冇得好前路茫茫嘅。但係上帝嘅恩典足夠佢哋使用，係正值動手收大麥嘅時候。又執下嘅時候，又執到咩？係佢老爺以利米勒嗰個田園嘅園主嗰度。於是佢哋就碰上咗啦。
其他嗰啲咧，請你自己翻去慢慢睇《路得記》第2、第3、第4章嚇，係非常之好動人嘅一個嘅愛情故事。咁嗱，呢個我唔係講古仔喎，聖經有記載，係真人真事嚟嘅嚇。成為咗點啊？安排之下，佢哋就結咗婚啦，就生咗一個仔，就叫做俄備得，即係個準備個備嘅音，俄備得嚇。咁咧，俄備得生咗邊個啊？生咗耶西。耶西係邊個啊？大衛嘅阿爸，即係話路得就成為咗大衛嘅婆婆。我俾個 family 嘅族譜嚟睇下啦。嗱，都係好細啊，嗬，睇唔睇到啊？咁你睇到初咧係拿俄米加以利米勒 ，OK， 生咗2個仔，一個咧就叫做馬倫，一個叫做基連，各人娶一個太太，一個咧叫做一個叫做俄巴爾，一個叫做路得啦，係咪？但係以利米勒死咗，馬倫死咗，基連死咗，咁咧拿俄米就帶著路得翻嚟呢個嘅伯利恆，巧遇咗波亞斯，於是就生咗俄比德，俄比德生咗耶西，耶西就生咗大衛。嗱，後邊咧隔離咧有1、2、3、4、5、6，係大衛嗰啲兄弟嗰啲兄長嘅，記唔記得啊？當撒母耳去揾佢哋話：你仲有冇仔啊？6個揾過晒冇喎，仲有冇啊？有，仲一個喺田裏邊看羊啊！叫佢嚟，嗰個就係大衛啦。嗱，睇唔睇到啊？因為路得應該就因為以利米勒饑荒，伯利恆饑荒，帶著家人去到呢個嘅摩押，摩押裏邊娶一個摩押女子，帶摩押女子就翻到嚟伯利恆，於是喺咁嘅情況之下，就生咗俄比德，呢條脈絡一路去到大衛。嗱，呢個係恩典之路。雖然間好困苦，但最後路得得到呢一個嘅福氣。但係你諗翻下佢個嫂喎，俄珥巴本來已經神家裏邊嘅人嚟噶啦，但係困難出現，又俾人碎2歲之後點啊？佢就離開咗，翻去個本家，唔肯再繼續前往，就喺佢恩典當中咪失去咗咯，或者叫墮落咗咯。所以弟兄姊妹，唔好以為跟從神係一個通暢嘅道路，好多時我哋會遇到困難，然而我哋必須跟從到底，就睇見呢一個嘅恩典喺裏邊。路得係一個非常之好一個嘅見證，佢遇到動手割大麥嘅時候，又遇到波亞斯，就改變咗佢一生，亦都係影響到神嗰個計劃，藉着路得，以至到佢哋出現咗大衛嘅呢一代。大衛乜嘢？係喺耶穌基督家譜裏邊有份。如果你睇馬太福音，你睇到耶穌家譜係有路得呢個名詞裏邊。路得原本嘅意思咧，就叫做朋友。路得介入咗神嘅家，就成為神嘅朋友，成為神大大重用嘅器皿。佢經咗好多嘅考驗，睇嚟佢一無所有啦，丈夫又死啦，係要跟奶奶翻去一個咁嘅地方，完全陌生嘅。但佢對佢哋嘅奶奶，對佢個所信嘅上帝係不離不去，不離不棄。弟兄姊妹，當我哋乜嘢都冇，你願唔願意跟從主啊？上帝要引導你，引導我走過呢個艱辛嘅道路，的確唔容易行，但係我哋仍要堅持跟隨主，讓路得嘅恩膏跟從神嗰個精神，佢對神個不離不棄，成為我哋嘅榜樣。讓我哋再讀一讀路得嘅宣言，成為我哋今日嘅一個嘅禱告，好唔好啊？再一齊同心去讀下。路得說：不要催我回去，不跟隨你。
你往哪裏去，我也往哪裏去。你在哪裏住宿，我也在哪裏住宿。你的國就是我的國，你的神就是我的神。你在哪裏死，我也在哪裏死，也葬在哪裏。除非死能使我相離，不然願耶和華重重降罰我。一進入神嘅家，永遠就係神嘅家嘅子民。我哋低頭祈禱。上帝啊，我哋感謝你，你唔嫌棄我哋嘅卑微，你千方百計嘅嚟到尋找我哋，引導我哋進入你嘅神，進入你嘅家裏邊，為要係享受你拯救救贖嗰個大能，為要係成為你家裏邊嘅分子。天父，我哋已經喺神嘅家裏邊，但可能我哋好唔滿足，可能我有好多不滿，或者曾經何時我哋曾經想離開你，過一啲更以為更自由，所謂更自由嘅生活，但原來離開咗你，我哋一無所有；離開咗你，我哋係完全係做唔到嘢。天父，因為離了你不能做什麼。感謝你今天藉着路德佢對主嗰個嘅不離不棄嚟鼓勵我哋。當我哋成為神家嘅兒女嘅時候，無論遇到什麼嘅困難，你都睇住我哋，你都看顧我哋。求你幫助我哋。特別喺呢個世代裏邊，實在好多嘅不明朗嘅事情，讓我哋不致隨波逐流。願你嘅恩典膏滿我哋，讓我哋喺呢條恩典嘅道路裏邊行到底，等候主耶穌基督再返嚟。聽我哋不配嘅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寶貝名字求。阿門。好多謝田牧師嘅證道，都讓我哋能夠學習路德嘅信服佢拿俄米，亦都係信靠佢主耶穌基督。我哋一齊唱，整個一起立，一齊唱一首信靠信服。在主恩道光中，我與救主同行，何等榮耀照亮我路程。只要遵主旨意，主肯與我同行，信靠信服主必肯同行。信靠信服，至愛不能蒙福。若得主裡喜樂，只要信靠信服。沒有黑暗遮蔽，也無雲霧迷蒙。漸漸照勇士雲霧消散，沒有疑惑畏懼，沒有眼淚憂慮，信靠信服憂懼之消除。信靠信服，至愛不能蒙福。若要得主裡喜樂，只要信靠信服。But it never can prove the delight of His love until all on the altar we lay. For the favor He showed and the joy He bestowed are the friends who will trust and obey. Trust and obey. For there's no other way to be happy in Jesus but to trust and obey. Then in fellowship street we will sit at His feet, or we walk by His side in the way. What He say we will do,
For his hand we will go, never fear, only trust and obey. Trust and obey, for there's no other way to be happy in Jesus, but to trust and obey。好，我哋繼續站立，為到我哋嘅奉獻祈禱。全能嘅天父神，我哋感謝讚美你，因為我哋都知道萬物都係從主而來。我哋從主而來嘅，我哋都係奉獻翻俾主。求主係教導我哋，除咗係金錢嘅奉獻，你賜俾我哋嘅能力、時間、你嘅恩賜，都用喺你嘅事工上邊。求主都幫助我哋。以上嘅禱告乃奉靠主耶穌基督之名求。阿們。請坐。歡迎報告嘅時間。家人家事。咁咧就好多謝田牧師今日嘅證道啦。亦歡迎今日嚟一齊去敬拜嘅朋友、弟兄姊妹。有冇新嚟嘅朋友啊？全部都係舊朋友，唔緊要。咁下個主日咧，3月15號咧就係我哋又係我哋熟悉嘅講員廖燦文牧師嚟證道嚇。咁咧就祈禱會啦，祈禱會咧就喺嚟緊嘅星期二3月10號晚上7點30分，就用喺網上去舉行嘅。主席就係馮比雄牧師，馮比雄弟兄話升咗級添。又希望各位弟兄姊妹咧預留時間去參加。事實上我哋希望即係每位都可以每位嘅弟兄姊妹都可以參加。所以我哋教會係需要大家嘅肢體嘅守望去禱告。我哋有幾多人去參與我哋嘅禱告會，就我哋有幾多能力係嘛？堂統會喺3月份嘅堂統會將會喺今個星期4 3月12號晚上7點半喺 Zoom 上面嘅舉行。請弟兄姊妹喺禱告中紀念。亦求上帝賜智慧同埋能力俾我哋牧者同埋各個堂統。跟住咧就係有關於我哋教會章程嘅修訂嘅重要嘅公佈啦。教會嘅章程嘅修訂咧 V5.0 咧就係將會喺3月29號舉行年度大會嗰陣時咧去正式提交同埋通過嘅。咁咧就喺為咗大家要即係知道呢個嘅章程嘅呢個更改係啲咩章程嘅情況咧，我哋特別喺下個主日嘅3月15號咧崇拜之後咧一個叫章程嘅研討會希望大家都出席。針對即係有今次即係修訂嘅內容嘅説明咧，就希望喺當日咧就可以解答到大家對呢個嘅修改一啲問題。大家都應該收到咧，就係呢個嘅章程唔係收到，係呢個修訂嘅章程嗰個嘅詳情咧，大家可以喺嗰個我哋嘅教會嘅網址度睇到嘅嚇。咁請大家起立唱3一頌，然後我哋有請田牧師為你祝福。讚美真神萬福之根，地上心靈同讚主人，天上萬軍中讚主名，讚美聖父聖子聖靈。阿門。請會眾仍然站立，誠心接受上主嘅祝福。願主耶穌基督恩惠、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感動同埋平安，常常與你眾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May the grace of Jesus Christ and the love of God and the fellowship of the Holy Spirit be with you all from ever and ever. Amen.
坐。今日主，我哋今日嘅崇拜係順已經完成咗啦。請各位就係默禱之後可以去呢個 fellowship hall 係享受呢個嘅茶點。大家亦都為到我哋歐牧師祈禱，因為佢身體唔舒服啊。